呢一個有另一條裙啦。呢條裙咧就係一個斯里蘭卡女仔，咁佢咧就好短時間我幫咗佢，就係背後呢個整完啦，呢條係咪？整好㗎啦，呢條整好。係。咁咧佢就原本係點㗎？原本咧我就冇影到佢咧，就收窄6厘米，係。即係好闊。即係本來好闊。好闊，收窄鬆鬆咁樣。係啊，收窄6厘米。Yeah. 咁咧就係喺背後收嘅，因為前邊嗰啲咧，前邊嗰度呢啲通花，呢啲花咧係唔拆得㗎啦，唔喐得，裏邊係仲有骨㗎，嗱一條條係骨嚟㗎，即係儲起晒嗰個挺，要貼翻佢個形，喺兩邊收唔到，因為佢呢啲花一拆就爛啦，咁我就喺背後個拉鏈拆咗條拉鏈，收拉鏈兩邊收。總共收咗6厘米，咁咧就又係將幾個碼㗎咯，6厘米嗰度。係啊，好，佢因為亞洲人都係比較細粒嘅，收嘅，咁就將嗰個6厘米兩邊嘅拉鏈就成條拉鏈拆晒出嚟，咁啊然後咧就將嗰個後尾收窄，兩邊收窄3厘米，咁咧就拆咗後尾。有夠位啊，夠位俾我收，咁咧就將嗰個呢啲 lace 呢啲花紋呢啲 lace 花咧就拆咗出嚟。拆佢出嚟？係啊。逐對拆？係啊。哇！將嗰啲通花拆咗出嚟，然後咧就咁你要剪咗個拉鏈兩邊收，將嗰個拉鏈收車落去㗎嘛。佢有呢條裙有幾層嘅，有4層。哦。裏邊有4層，你車翻條拉鏈係好難嘅。咁變咗咧就拆晒啲 lace，拆晒啲花出嚟，然後車翻條拉鏈，再補翻啲花紋，補翻呢啲花落去。哇！咁即係幾個功夫喎。係啊，好多功夫㗎。拆落嚟，再補翻佢，然後再貼翻上去。係。咁咧就佢咧就。仲要我配合到佢咧，佢呢幾日即係話佢係畢業禮嗰啲啊，趕時間，又要趕住搭飛機去悉尼，咁佢咧就又要即係變咗我要攞，佢要嚟攞，我都要就佢嘅時間咯。哦，你都好遷就啲客喎。係啊，所以即係話唔係咁容易做得到㗎。講英文㗎喎，咁你點啊？講英文咧，我咪又可以用Google Translate。犀利喎！運用科技 AI。係啊係啦，咁變咗即係幫到我。見到有呢啲自己見到佢個客人着起好開心，咁咧就好滿足，好有滿足感啦。非常好呢個。好啦，你又要開班授徒啦，教其他人啦。靚啊 ，OK。